罰抄啊！哦哦，但大家都唔同嘅非正常，跟住都唔同啊。哦，終於明你講咩啦，即係佢寫多，佢佢冇預備，咁啊想寫你呢首。我中意呢首嘅，佢又中意燈光應節啊嘛，燈光啊，真係唔同晒，大家唔同晒係咪啊？呢個要練。字全部變晒。你豬仔啲名估到啦，估唔到。寫睇都希望請師傅幫我啲書寫名，唔知佢等幾時。幫阿仔寫先咯，幫阿仔寫先嚟。寫過㗎啦，行書啊，因為好首詩啊，但係夾埋一齊又唔同喎。夾埋一齊就係一個簽名嚟嘅。加埋一齊就係將來落即係下款嘅簽名。大聲！深秋。深秋。